同我財爸爸影翻個相先啦，你睇我財爸爸，哎呀，係咪啊？啊，財爸爸，啊，嚟佢，啊，嚟，啊，呀，呢隻嘢肥到，啊，唔好俾啫，你知唔知佢食雞髀食到點樣啊？雞胸肉啊，唔食喎，佢食雞髀喎，你睇呢隻嘢，嚇！我瞪大對眼嚟摸佢啊，你睇佢，嚇！你睇佢，唉，財爸爸係咪啊？啊！屋企7隻啊，呢隻係老豆，啊，呢隻正式係老豆啦，嗰啲係仔啦，嗰啲阿媽啦，一家7口啊，連埋我一家8口啊，喺呢間幾千尺嘅屋裏邊啊，藏住呢7隻嘢啊，係嘛？係啊，真係佢哋啊，真係成日打交啦，係嘛？打交打到我都冇晒符啦！啊，你今日真係好熱啊！今日日本好熱啊！真係熱到好犀利啊！係啊，係啦，我同爸爸你睇佢幾犀利啊！你，哎呀，你睇佢，係咪啊？你睇幾犀利冇刻薄過佢哋啊！我自己慳啲都俾佢食啊！你睇佢肥到，仲肥過我啊！係咪啊，財爸爸？係咪啊？再唔聽話啊！一開就打仔，打到好犀利啊！惡到啊！係咪啊？冇人同啊呢啲嘢。好啦，多謝啦。